灣區睇樓 Kelly 幫手，我係大家嘅節目主持人 Kelly。今日我哋嚟到呢個屋苑嘅話，叫敏捷嘅錦繡海灣城。呢一度嘅話咧，喺網上嘅爭議咧就係比較多嘅。咁當然啦，佢亦都有讚，亦都有負評，亦都有好多香港嘅業主咧係買咗呢度嘅。咁跟住落嚟嘅話咧 ，Kelly 就會帶大家展開一系列多劇集嘅一個分析，睇下呢個樓盤究竟你中唔中意。如果你都想要一啲性價比比較高嘅，位置好、環境好、首付又平嘅話咧，就可以跟住 Kelly 了解一下呢一個屋苑。跟住落嚟，我哋睇下佢個位置啊！依家咧，我哋就嚟到銷售中心，我哋先睇下佢嘅一個交通區位。鏡頭咧俾到我哋一個區位圖嘅位置。嗱，中間黃色嘅板塊就係敏捷錦繡海灣城。咁佢嘅北邊嘅話咧就係廣州啦，南邊咧就係珠海同澳門，而東邊咧就係大家都好熟悉嘅東莞、深圳同香港啦。佢嘅地理位置咧就的確十分之優越嘅。咁既然地理位置咁十分優越啦，佢嘅交通嚟講係點樣呢？我哋再睇翻。首先，嗱，我哋見到咧廣州嘅白雲機場喺呢邊，咁其實咧喺呢度你可以直接坐已經開通咗嘅港珠城軌嚟到廣州嘅白雲機場，大概都1個半鐘。咁再嚟嘅話咧，就係珠海嘅金灣機場喺佢嘅南邊。咁如果我哋去珠海金灣機場咧，亦都可以坐呢個港珠城軌嚟到呢邊，大概1個鐘。最近嘅咧就係佢嘅深圳嘅寶安機場啦。呢個深圳寶安機場喺海灣城過去大概就30分鐘嘅啫，咁佢嘅交通位置咧係的確非常之靚仔嘅。再嚟嘅話咧，平時可能有啲朋友仔都會中意坐下船咁樣，距離呢個新中山港嘅碼頭嘅話咧，都係20零分鐘嘅時間。喺呢度咧就可以坐車去到深圳嘅福永碼頭啦，或者就係蛇口啦。再嚟咧，其實1個鐘度就可以坐車去到中港城或者海天碼頭。咁佢嘅海路同埋空中嘅交通咧都係 OK 嘅。咁再嚟睇翻，其實呢一度咧講緊嘅係一個陸路交通，係非常之有看點嘅。點解咁講呢？因為佢呢度咧啱先講過，我哋可以坐港珠城軌，係咪？即係其實換言之，呢個港珠城軌係已經開通咗嘅。咁港珠城軌咧就係由廣州南過嚟，穿過中山嘅城區，咁然後咧再嚟連接翻珠海嘅。咁呢條已經開通嘅港珠城軌，當然係佢嘅優點啦。另外仲有2條比較靚仔嘅一個鐵路。咁啊，俾翻鏡頭去到我哋嘅一個區位圖嘅位置。咁咧呢個重點咧就係廣州嘅地鐵18號線喺廣州城區過嚟，穿過南沙自貿區。咁喺南沙自貿區呢度咧已經起緊一個南沙嘅綜合交通樞紐站，佢有一個深貿鐵路起緊，到時候會同深圳連通埋一齊。再嚟嘅話咧，就係嚟到中山嘅馬鞍島嘅香山站。咁喺香山站呢度咧，政府就指示27年呢個香山站就要開通噶啦。咁香山站嘅下一站咧，其實就係珠海北站。咁珠海北站嘅話咧，再嚟到就會連接翻珠海嘅市區。咁呢條地鐵18號線嘅話咧，就會將廣州啦、南沙自貿區啦、深圳自貿區啦，以及珠海係連接埋一齊嘅。咁我哋如果珠海北站嘅話咧，去到馬鞍島呢個站開通之後咧，其實就1個站，大概就5分鐘。咁啊10分鐘咧就可以嚟到南沙，40分鐘預計咧我哋係可以去到天河嘅。呢一條線嘅話係已經規定，已經係固定，肯定係有嘅，而且係27年到28年咧就要通車。另外再嚟睇翻嘅話咧，就係佢嘅一條好備受關注，亦都係好大爭議嘅一個深珠通道。點解會講話佢好備受關注呢？因為其實呢度咧就好多香港業主買咗嘅，好多咧都係睇啱呢個深珠通道，因為話半粒鐘我就可以喺海灣城翻到去香港，係咪？咁然後嘅話咧，點解話佢備受爭議呢？係因為喺26年之前，好多人都會喺度講呢條鐵路起唔起啊？其實深珠通道咧5月份咧就已經完成咗省級嘅前期研究、專家評審以及財政資金，咁所有省級嘅規劃審批咧都全部落地，咁呢個項目咧亦都納入咗15嘅省級規劃嚟㗎啦。咁預計嘅話咧，佢5至8年就會開通，咁所以咧佢並唔係話好似網上好多中介講，佢3年就會落地。
依家起緊，其實唔係嘅，你俾少少時間佢，佢肯定會落地，但係真係要俾多啲時間佢。OK 啦，咁除咗交通好方便之外咧，咁佢周邊嘅一個配套咧，同埋產業亦都係好大嘅亮點。首先嘅話咧，我哋睇翻去南邊嘅話咧，就係珠海嘅一個高新區嚟嘅。呢個高新區嘅話咧，其實離我哋咧就係相當之近，就真係話隔咗一條馬路，就係呢個深珠通道延長線嘅呢條位置。咁佢對面嘅話咧，珠海北嘅呢個高新區，咁佢做嘅亦都係一啲高新嘅產業啦，當然係包括咧有人工智能啦、半導體啦、芯片啦、AI 呢啲咁樣嘅高新產業。咁佢呢度咧已經進駐咗1700間嘅一個高新產業。包括有我哋成日都知道嘅咩360軟件啦、南方軟件園啦、一個機器人產業園啦、世界名錶羅西尼啦、富士康等等。咁佢呢一啲人嘅話咧，因為同海灣城就係隔咗一條馬路嘅距離，其實咧好多都會翻嚟海灣城住嘅。咁喺呢一度嘅話咧，就下一期我哋可以睇下究竟有幾多嘅高新區嘅人住喺我哋呢度。咁除咗高新區之外嘅話咧，咁我哋呢度咧亦都有好多大學城嘅人老師住喺度。點解咧？因為我哋離佢嘅話咧，就其實離呢個唐家灣嘅一個大學城啊，就大概係15分鐘嘅距離。咁可以見到咧，有浸大啦、北師大嘅珠海學院啦、北理工啦、暨南大學啦、中山大學珠海校區等等嘅。咁所以呢度嘅話咧，同一個片區入邊，你可以講係個位置好優越啦，交通好方便啦，以及就係佢你可以住嘅隔離鄰舍，其實都係一啲比較有素質，即係有高等教育嘅人咯。除此之外嘅話咧，佢個北邊係一個紅樹林嘅濕地公園，同埋翠亨嘅國家濕地公園。喺呢度咧，我曾經係有業主影到過一啲珍稀嘅鳥類嘅，咁所以亦都見到啊。呢度嘅一個生態環境係非常之靚仔嘅。咁跟住落嚟嘅話咧，我哋就睇翻佢嘅沙盤。咁我哋移步咧嚟到沙盤呢邊嚇。嗱，首先嘅話，啱先其實我哋可能冇講嘅一樣嘢咧，其實佢係溫泉，而且佢個溫泉咧，因為係靠海嘅，咁所以嘅話咧，佢係深海溫泉。我都浸過好多次，真係非常之正。點解咁正咧？我諗我下一 part 同你講，即係下一個環節。咁先嚟睇翻佢嘅規劃啦。佢係一個8000畝嘅綜合大城，除咗有生活嘅配套區之外，仲有一個旅遊度假區，就係啱先講嘅溫泉。OK， 咁佢8000畝咧係分18期去開發嘅。我哋依家咧係喺佢嘅銷售中心呢個位置，喺最邊邊嘅位置。咁然後咧，佢呢度咧就係1至5期，都係一個別墅啦，以及一個高層組成嘅。而佢嘅第6期嘅話咧，其實已經係10幾年前嘅樓。所以嘅話咧，已經係比較舊啦。咁佢而家主要集中咧就喺7期、8期、10期。呢個咧亦都係4、5年前嘅產品。咁現時咧，其實我哋賣緊咧係9期。咁9期嘅話咧，亦都分8個區。佢而家賣緊係最後一區7區。咁佢賣緊咧係啲咩嘢戶數咧？就有98平嘅3房，睇海嘅或者睇山景嘅。另外咧就係106嘅南北對流4房，128南北對流4房，以及133南北對流嘅4房，即係戶型咧就係任君選擇嘅。但係佢嘅景觀，如果以3房嚟計，佢嘅景觀前面冇任何遮擋，其實呢個的確係佢好大嘅亮點。咁一陣咧，我哋可以現場去睇睇。咁嚟到大灣區買樓嘅話咧，當然係想住越大越好啦。咁今日咧就我哋介紹一個133平去到1500尺嘅一個大少少嘅單位。因為時間關係咧，咁我哋冇辦法一個一個去介紹，所以嘅話咧，今日先介紹一個。咁如果真係中意呢個屋苑嘅朋友仔嘅話咧，跟住落嚟咧可以一直關注我哋嘅頻道。咁我會每一集去同大家講唔同嘅戶型、唔同嘅環境，包括周邊一啲吃喝玩樂嘅嘢。OK， 跟住 Kelly 嘅位置一齊去睇下。咁佢其實呢度個屋苑嘅話咧，佢成個樓盤咧嘅舒適度係好高嘅，因為佢嘅綠化都係做得好好。但係咧，我哋今日由於時間嘅關係，我哋咧都係睇佢嘅異地樣板房，但係咧佢係一模一樣1比1嘅設計。首先入嚟嘅話咧，你會見到其實佢有個位置預留咗，可以做到好大嘅一個收納櫃、鞋櫃。咁然後嘅話咧，呢一間房其實就係送咗一半嘅。咁呢間房你可以做
一個臥室啦，或者就係茶室啦，或者就係一個電腦室啦，都 OK 嘅。咁啱先講過，我哋中意大啊，係咪？咁你可以睇下佢嘅一個客廳同埋飯廳，真係相當之大嘅，夠晒闊落嘅。咁再嚟嘅話呢，佢嘅飯廳同廚房咧係連埋一齊嘅。咁呢度嘅話，你會見到其實咧佢又真係轉幾個圈都得。咁啊呢邊咧佢已經預留咗一個雙開門冰箱嘅位置俾你。除此之外嘅話咧，佢出邊咧亦都係一個開放式嘅陽台。中意嘅朋友仔可以將佢打埋一齊去用嘅風窗。咁佢呢個屋苑嘅話咧，呢個戶型咧就係南北對流雙陽台嘅設計，係非常之通風嘅。咁講完咗一個細嘅陽台啦，咁我哋當然仲有大陽台啦。佢嘅大陽台咧，其實係俾到我一個比較多同埋比較大嘅驚喜嘅，因為咧佢係長7米闊。我覺得佢呢度我要走過嚟，然後再走翻去先同你講到，所以絕對咧佢空間感係非常之足啊！亦都係我哋講嘅大屋。咁然後嘅話咧，咁佢呢度咧就係入邊嘅房全部喺度。首先佢嘅洗手間真係乾濕分離，做咗3開間嘅。有人喺入邊廁所，你都唔使擔心，你早上冇地方搽啦。咁再嚟咧，可以睇翻呢個係次臥，非常之大。你放一張床之後，梳妝台同埋衣櫃都放得落。跟住落嚟咧，呢一間房佢係連埋陽台一齊，所以無論觀景又好，或者係視野都非常之靚仔嘅。再嚟翻嘅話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啦。主人房咧，佢亦都係有一個大嘅飄窗位置啦，而且就係好闊落啦。再嚟嘅話咧，佢係呢邊放咗床，放床之餘咧，呢度再放櫃都 OK， 係冇問題。咁呢邊嘅話咧，佢亦都係預留咗一個衣帽間嘅位置，兩邊嘅衣帽間。嚟呢邊嘅話咧，佢係入邊嘅一個洗手間。嗱，133平嘅積嘅話咧，就係可以做到4房，南北對流雙陽台，而且間房都好大。1.8米嘅床基本上係放得落係冇問題，仲有其他位置可以俾你放其他嘢嘅。好啦，咁如果真係中意呢個屋苑嘅話呢，你跟住落嚟就可以留意翻我哋一個其他嘅信息。咁今日嘅介紹呢就到呢度結束。如果中意Kelly 介紹嘅呢個屋苑嘅話，take a like啊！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